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譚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火車世界 Tam String World。喺呢個頻道裏邊，我會同大家分享我嘅火車模型。有時咧有啲奇怪嘅諗法。如果大家係第一次嚟到呢度嘅，請按訂閱 subscribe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。咁當我有新 video upload 嘅時候咧，你哋就會收到通知㗎啦。喺今集，我會同大家分享呢樣嘢。呢個叫 Micro Train High Gauge， 咁究竟佢點用嘅呢？咁呢件嘢嘅 model number 咧就打咗出嚟啦，喺熒光幕上大家可以見到噶啦。咁我就拆開俾大家睇下先，有說明書啦。咁其實佢裏邊咧就有兩樣嘢嘅，其中一樣咧就係呢塊鐵片啦，呢塊金屬片。呢塊金屬片咧其實就0.25mm 厚嘅。咁另外就係呢個 gauge 啦，咁佢每一面咧都有唔同嘅功能嘅，咁一陣間同大家講一講。咁呢件嘢除咗其實係 Micro Trains 嘅品牌啦，咁其實喺 Carto Catalog 嗰度咧都有得賣嘅喎。咁係134頁，呢個就係個 model number 啦。咁大家其實可以喺啲模型，即係呢個火車模型鋪去問下啦。咁如果冇現貨咧，咁有啲模型鋪咧都可以幫你去訂嘅。咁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咁用法好簡單，擺喺路軌上邊，將架車推埋去。你見到兩個勾住咧，個高度咧原則上就係一樣嘅。咁其實爭少少咧，呢個問題都唔大嘅。好，再試多次，冇錯啦。咁就係啱高度啦。咁另外反轉佢就再試下啦。咁呢個我嚟有咩用嘅咧？呢個咧就係我嚟俾你量度個車身嘅高度嘅。咁呢個尖位啦，即係呢個尖位，咁其實咧就應該係對準車底嘅位置嘅。咁如果高低就有偏差嘅話咧，就要調整嗰個轉向輪嘅高度啦。咁就我嚟調整翻個車身嘅高低嘅。好，咁呢塊金屬片咧就係擺喺度推埋去。咁原則上就唔應該撞到嗰支偏嘅，咁撞唔到就為之合格啦。亦都試下另外我上一集啱啱換 Cupola 嘅卡土嘅車頭啦，咁啊亦都係啦，擺好咗推埋去。咁你見到咧係矮咗少少嘅卡土個車頭嗰邊。咁亦都用塊鐵片去試一試啦，爭少少啦。咁如果其實大家覺得都會低咗少少喎，其實可以用啲工具去整翻佢嘅。咁呢個咧，呢個鉗咧就叫日月鉗。咁咧其實就係牙醫嘅用品嚟嘅。咁喺淘寶淘翻嚟嘅。咁咧一邊圓，一邊咧就係彎嘅。咁佢咧俾你可以喺一啲好細嘅位置咧，可以將一啲即係嗰支偏咧可以拗曲佢。咁另外一邊咧就係幫你咧去量度呢個鐵軌嗰個距離嘅。咁你會問啊，咁卡圖咁一定啱噶啦，或者 Tormex 嘅鐵軌一定啱個距離啦，係嘅。咁但係大家要知道咧，外國人咧好多時咧都係中意 handlay 啲路軌嘅，咁咧就俾佢一個標準啊咁樣。另外咧呢一邊咧就量度個轆嘅距離啦。咁亦都係啦，喺唔同嘅品牌或者係唔同嘅時代出產嘅火車嘅模型咧，可能都有少少誤差嘅。咁呢個係俾大家一個標準咯。今集希望大家鍾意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